大家好，我係 Curtis，歡迎翻嚟 Roblox。OK， 咁我哋今日咧就要玩呢個 Animal Hospital 啦。咁就係呢個呢排好興嘅一個 Anomaly Game。咁即係要睇下有邊啲人係唔正常，邊啲人係正常，跟住俾佢入醫院咁樣啦。咁之前我已經搞到11呢個 shift 噶啦，要搞到20先為之贏啦，我估。OK， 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呢度咧去破呢個20日仲要錄住嘅。OK。咁喺呢個之前咧，我哋都要買好呢個 class 嘅，見唔見到 nurse 咧係廢到睇下 sanity 連阿媽都唔認得噶啦，你見到啦。所以咧，我哋決定買 secret agent。OK， 嚟咯，secret agent，let's go y'all。OK，secret agent。哦，有個 animation 嘅，OK， 好得意。Let's go! We have secret agents, y'all. OK， 咁我哋而家 join 一個。不如俾我 join。哎呀，係啊。OK， 有3個啦已經。Let's go, y'all. OK， 而家咧我哋就開始呢個嘅 game。Work at the hospital until you find out what's really happening。其實呢個 game，OK， waiting for players。Done。OK， 我哋入到嚟呢度啦，我哋有2個隊友啊，我哋有60嘅 sanity。75啦，我哋而家有。OK， 正常嘅佢係。我呢個咁唔使玩啦，係嘛？哦，原來佢有個 countdown， 所以睇下係咪可以喺呢度。OK， 我哋有啲槍，有個20個 use， 跟住有一個有 countdown 呢個嘢，所以入嚟啦。要去入嚟呢度，因為而家 shift 1。Right， 未可以玩滅火筒住我哋。Treat the patient. I keep hearing whispers down the hall. Dang. We trust our professionals. What? Alright. 我哋救呢個病 DNA sample. Bro, what the heck is bro doing out there?眼藥水啊，佢需要呢個，俾呢個人早攞俾佢，太遲啦。Let's go， 我哋係咪可以？冇啊。哦，原來可以㗎。你算把啦，你算把啦，不如。Bro， 我有20粒子彈咋，仲有。死啦要。仲要咧，好似呢排 update 咧有超多唔同嘅新嘢，所以我哋今日都要睇一睇嘅。我哋有113蚊，我哋要買多支槍嘅一陣。帶你去 room 4。而家開始有個鋪頭喺度。Bro，no。
走杯咖啡俾你先。大佬呢個 Barney 唔係好人嚟啊，最後會變咗。OK， 等呢個嘢。Flu 同 fever。Cough syrup 同埋 thermal 嘅 OK。Cough syrup。OK。人呢喂？哦，喺度。吓？搞乜鬼？算吧啦，不如。Bro. Alright. I'm getting out of here. OK， 咁一陣咧，我要教大家一個方法咧，喺救護車嘅一個途中咧，教大家點樣可以分別呢個 anomaly 或者係真嘅病人啦。OK。點解好似唔係幾信得過？乜行得咁慢咧？好似。OK， 我哋而家去醫好啲病人先。Room 5我嚟啊！住呢度咧係有一個好得意嘅呢個 poster。係可以整爛佢嘅呢度，跟住呢度有個小嘅保險箱咁樣。OK， 入嚟咯，幫你處理你嘅病人嘅健康係我哋最重視嘅，本身啦。病人嘅安全係我哋嘅 second priority。OK， 落 IV， 你唔夠我快嘅算啦。睇下個隊友幾晚仲。啊！佢之前唔係嗰個咩日本，好似嗰個咩？嗰個 Family Mart 嗰個乜嘢嚟嘅咩 ？Security camera. You can deploy a security camera. That's crazy, bro. Shift 3s.睇有冇啲咩奇怪人士咧？望咗嘅點解？Bella Rivers 嚇 ？Alright. What？ 人着火啊！Bruh。乜無端人？查 ointment 啫，佢哋。咩醫院會着火啊？第一次聽。有機會係啱啊！
Molly Huang。What do you mean Molly Huang？ 我知有 AI 整㗎嚟。我明啊。我唔覺得佢係呢個。upgrade 先，幾把？Legion 咩啊 ？What no？ 炒點解啲？兩個都係喎，幾乎又嚟到。哦哦，整槍佢。好，你唔好搞我哋個槍啦，好嘛？佢唔俾我哋閂門，呢個係最大呢個嘅影響。有冇人可以遞一包芥啡俾佢咧？撞冚頭埋牆啊！我哋幫唔到啊！唔係喎，真係咖啡乜料啊 ？OK， 好啦，咁我呢排咧喺上網學咗一個方法咧，就係點樣可以救呢啲 patient 咧？我等佢走咗先，唔可以俾佢知道呢個重大秘密。照可以抌入去。OK， 我而家去做一個手術先。手術開始，拎定 IV 就得。不過唔同咗位嘅喂。得。Alright, medkits。呢度呢度16秒搞掂。康復中啊呢個。哦。Alright， OK， 我哋差唔多都搞掂呢個 shift 啦，下一個就 shift 4。咁希望咧唔好用晒啲資料就嚟冇。仲有一個人，我記得好似，我想講冇人幫過佢。我唔中意玩呢個。呢個考我哋敏捷力咁啱，可以練下 rifles 嗰啲嘢。Oh my god！ 用 iPad 玩會好啲咯，我唔應該用電腦玩。
呢個呢個唉搞掂，咁就搞掂。Alright， 應該唔使啲隊友走晒喎。What？ 哇！我啲隊友走晒喎，咩意思啊，哥仔？Wait what？ Bro， 我啲隊友走晒，咁算點喎？OK， 大家咧咁，因為由於呢個突發情況咧，我試下自己殺自己都唔得噶。嗱，因為呢個突發情況咧就整唔到呢個片段啦，所以就係咁啦。所以咧，我哋要即係就係因為咁咧。我哋要聽日先可以再做翻呢個，因為由於呢個，OK，所以係咁咧。我哋聽日再整多條片咧，聽日再整多條片。OK， 啱啱好喺嗰段時間先死多個，求其睇下呢個啱啱先。殺唔到佢。好啦，咁我哋聽日咧再嚟多個呢個嚇鬼喎，黐線。得，我哋聽日再見，拜拜。